啊，而家開始講心靈照顧啦。因為題目好怪嘅，我要跟足，我驚講漏咗。講完之後，阿蕭生你冇講呢啲喎咁樣，咁我講心靈照顧。但我奇怪啦，心靈照顧點會我講咧 ？Spiritual concern 我就諗緊，我又唔係牧師喎，我唔係傳道人喎咁樣，我即係讀過某個青少年導師讀咗2年仔嘅課程喎咁樣，咁心靈關顧咧咁樣。我過去嗰10年咧，每日咧就想，即係每翻工嗰日咧就上病房嚇，翻工嘅放假梗係唔敢啦。翻工又上病房咧，其實最多病人咧都係頭先你都計到數啦，我識500幾600個生活年，其實翻工嘅250日啫，其實每日有2個人走咁樣，我識嗰啲朋友。咁啊，你要見到咧，佢有啲身體狀況差啦，心理狀況又冇乜朋友啦，冇朋友啱喎，啲家人會陪下側邊嘅，冇朋友應該講識下。靈性上嘅嘢啦，有宗教上嘅嘢啦，靈性上會關心啦。有宗教上嘅朋友會點咧？我就係同佢講道德人倫啦。道德人倫係乜嘢啊？未知生焉知死咧，係拋古語啦。不過最常見我都係同你講話，你將會咧就翻去你祖先嗰度啦。你祖先喺邊你就喺邊㗎啦咁樣，即係好似以撒雅各佢翻列祖嗰度咁樣，你都翻你列祖嗰度㗎啦咁樣。喺邊度？我唔敢講啦，你睇下點樣你 interpret 啦，你點樣詮釋啦咁樣。但係如果講道德，呢個一定冇錯㗎，因為佢去邊你去邊啱啊。不過如果你基督徒，你就知道你去到天家嗰度啦咁樣。咁如果你假設死亡咧，應該喺呢4個向度或者3個向度咁狀況啦。因為靈性上咧，應該同道德上咧，我哋拖掛埋一邊咁樣。咁迷思啦，身心靈body mind spirit 係嘛？我哋如果講英文body 身體上嘅嘢，身體上咧我哋有病啦，晚期癌症有病啦，辛苦啦，佢身上有困難咧，我哋揾邊個幫手啊？醫生啦係啦。所以第一個感覺俾大家記住，你如果識嘅朋友身體上好唔舒服、好辛苦嗰時，叫佢問醫生。記住你唔好答佢，唔好教佢。如果你痛啊，你都食粒仙丹啦，幫到你㗎。我有秘方喎。你痛啊，你有冇起身做運動啊？做運動咧，你就會冇咁痛啦咁樣。記住。身體上嘅嘢咧，我哋唔係專家，千祈唔好教佢啊！我哋會點教佢啊？就同佢分享一個感覺。你做咗呢樣嘢咧，冇事㗎啦。第二個禮拜見到你仲痛啊？梗係冇做啦咁樣。我話入咗佢數啦咁樣。佢已經好沉重啦，你仲加多個罪名俾佢，好辛苦。記住身體上嘅嘢咧，問題咧就交俾醫生、護士，我哋都係揾佢哋幫手。咁啊，記住。身心靈咧，身體我哋唔好鬥佢，就幾好啊，鬥小飯啦。心靈咧，教會弟兄姊妹，你哋教會係咪有啲關顧小組㗎？關顧小組關顧啲有需要嘅人係嘛？佢關顧完之後俾你關顧，佢有咩反應俾你㗎？有2個反應啦，好多謝你啦，好熱切關心其他人啦。一種咧，哇！你關心到我咁嘅，我轉教嘅話唔翻你嗰度啦，我翻隔你嗰度啦咁樣，係嘛？得2種啫係嘛？仲有冇啊？都有嘅，咁咪我馬你唔出聲咁樣咯。我見過好多朋友咧，關心好好嘅，弟兄姊妹咧幫到手。我今年咧有個同學年頭1月1號咧入咗急症室，咁啊1月中咧就 check 到有乳癌，咁喺上個月咧就過身。咁佢先生喺 Facebook 話俾啲朋友聽話佢太太過身啦。咁喺2月嗰陣時咧，佢1月知道喺2月嗰陣時，佢個仔咧就參加咗英年奉獻禮啦，即係好細個3個仔女咁樣。佢5、6月嗰陣時咧，都曾經過喺 Facebook 講嗰啲説話話，點解我要經歷咗苦難啊？點解會咁痛苦啊？咁樣。我睇到一段嘢咧，我都好難過就係。
佢就話一啲弟兄姊妹，你唔好消費我嘅嘅關，即係唔好消費我。你話冇時間探我，你就唔使同我講。你有時間嚟探我，就直接嚟，唔好同我講啲説話。我好想嚟探你，我想關心你啊！我有時間，我一定嚟㗎。要保重加油啊咁樣。唔好麻煩你唔好用呢啲説話嚟到消費我。我聽咗之後咧，我寧願你唔好講過，你唔需要同我講呢啲説話。我相信咧，有好多朋友咧都會想關心人，但係你唔知道點樣關心，可能你會用我呢個方法表達咗你嗰種歉意。但係對於病人嚟講咧，對於弟兄姊妹嚟講，呢句歉意咧，佢係唔需要聽到嚇。反而調翻轉頭咧，我見到佢好多謝啲弟兄姊妹咩啊？好多謝有姊妹專登攞咗個早餐嚟俾我食，有弟兄幫我接個仔放學。你呢一啲嘅實務性嘅嘢，坦白嚟講對你嚟講係好重要。即係你攞咗啲嘢，佢都知道啲嘢食好難食，你都第一次煲，不過你嘅心意咧，佢收到。阿正咧就話：我有為你祈禱㗎，點㗎咁樣。但係咧，你就係講呢句，可能真係有為祈禱，不過咧，佢感受唔到你嗰種嘅關心，同埋嗰種個情況。咁所以心理社交咧，我哋好着重一樣就係咧，家庭嘅層面，家人個角色唔可走。點解？家人佢個身份冇，所以大部分嘅病人去到最尾個期咧，佢好少叫啲朋友探佢，係嘛？點解？因為點解？我幫你咁肥仔，我瞓喺嗰陣時已經瘦咗一半啦，係嘛？哇！點解 Stephen 你瘦咗咁多咧？哇！呢句説話好 hurt 我啊嘛！而家話瘦咗好多，我好開心啦，減肥。如果我到時嗰刻佢咁講，喂，你唔好嚟啦！你講呢句説話好 hurt 我。對於佢嚟講咧，係見到啲朋友好耐冇見咧，佢會覺得要同你交代佢呢個情況，對佢講難受。所以咧，我喺病房裏邊咧，大部分咧病人咧，最後嘅階段係要啲家人陪。佢唔係話唔中意啲屋企人，而係見到家人、見到朋友咧，佢唔知點樣去面對。呢個就係佢嘅尊嚴。我可能自卑心作祟啦，但係少部分例子啦，當然有啲人咧好想見佢做見證，同你分享。但係佢有低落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寧願佢最親愛嘅家屬陪佢啦，就係呢樣嘢。咁靈性上嘅嘢啦，靈性啊，我哋可能都為祈禱啦。尤其是咧，當佢問點解呢個苦杯擺我身上咧，點解要學呢個苦杯咧？佢唔使學嘅，唔使飲嘅，係我飲呢個苦杯嘅。你會點答佢咧？你啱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唔使答啦。我真係都唔知上帝嘅心，我知道咧，上帝仍然都愛你。我知道一樣就係，我仍然都愛你。唔明白，我都唔明白。但我知道上帝都愛你，我都愛你。佢問緊點解用呢副杯？記住唔係你答佢啦。你冇話咧，其實上帝咁意思嘅。咦？上帝琴晚同你講咗，呢番説話你轉達。如果冇咧，就會開頭講，我都唔知。不過我知道上帝好愛你，呢個係真理嚟嘅。我都好愛你，我而家陪緊你，呢個係事實。你聽佢講，佢就會揾到答案。好似耶穌喺客西馬尼亞都要講幾句嘢先啦，係嘛？講完嘢，不過如果呢個苦杯我飲，我都飲嘅。呢個病人咧，佢講完之後，佢都會話：呢個苦難我都願意承受。如果假設上帝容許呢個苦難喺身上出現，我願意面對呢個苦難。OK， 非常之好啊！大家睇頭先咁樣。靜晒就得啦，幾驚你答佢啦？其實咧，上帝要你咁㗎。有冇見過呢啲弟兄姊妹啊？有，喂咁大聲嘅你。係啦，咁你見到之後你講點咧？
佢哋講係一個加多把刀插落嚟，再搲多嘢上去，哇！突然間大聲咗咁樣。我成日都同人講，你嘅關心如果冇着數、冇幫助都唔緊要，唔好插一把刀過嚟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呢樣嘢。所以我成日做呢份工，我都同自己講，我關顧佢。如果佢死得好啲，我都安慰啲嘅。佢死冇好到，我都冇輸啊！如果識咗我之後仲死得慘啲，咁我真係抵死啦！咁啊，我真係唔好識我好過識我係嘛？咁我 so far 咁耐，我認識嘅朋友普遍上都係死得係好少少嘅咁樣嚇，就係呢樣嘢。咁所以咧就喺呢度啦。好，講到呢度有咩問題想問？我哋繼續喎。希望大家乜嘢啦？當有病啦，你會點做咧？咁樣嗱，其實咧呢個題目咧好簡單。你話病人知唔知道自己會死咧？知㗎啦，你唔使答佢啦。你知唔知你會死啊？知啊嘛，我都會死啦。我成日同人講，你街裏邊唔見到一個150歲嘅打籃球㗎嘛？你會見到一個200歲人踢波㗎嘛？係嘛？你都唔會見到啲朋友啦，係嘛？不過佢哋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死之前咁辛苦啫？尤其是係腫瘤科嘅朋友，死嘅過程裏邊咧，有部分人咧辛苦少少。即係頭先講咗啦，個腫瘤生喺裏邊，最慘咧晚期癌症咧講漏咗一樣嘢，晚期癌症嘅朋友普遍上係點啊？生完呢度走去嗰邊㗎嘛，走去嗰邊就走去呢邊，就呢邊就走埋嗰邊㗎嘛，係嘛？走來走去㗎嘛。對於佢嚟講咧，喺個位咧都有得搞啊！如果走咗咁多位點搞啊？搞唔到。對於佢嚟講咧係好辛苦，就係唔知點解個過程裏邊咁辛苦，再加上就係佢花咗好多錢醫呢個病。如果話我聽，我呢個病要50萬醫嘅，醫完咧就會醫好嘅，咁我都醫啦，係嘛？如果醫完50萬之後唔好嘅，會俾多50萬，你醫唔醫咧？又焗住醫係嘛？佢醫到半啊，唔通醫埋啦？跟住醫完100萬之後發咧，原來醫唔好，咁你會點啊？早響啦，我覺得100萬都慳翻啦，係嘛？你會咁講㗎嘛？但係你唔做唔知道自己醫唔好啊嘛先，就係呢一樣嘢啦。對於嚟講咧，佢又唔好明點解呢個過程裏邊咧，肉身上有痛苦啦，經濟上有痛苦啦，心靈上有痛苦，一個過程。哇！我做化療2個月，醫完我好冇問題啦。做完化療2個月半年，又話再做多半年，跟住話咧要做2年，跟住話咧要做1世。我哋嗰啲病人咧，做個同事成日同佢講話，啲藥咧就話，我哋有個特價藥，特價藥點啊？你俾錢俾2年，2年之後咧任食唔收你錢。咁你聽咗會點睇覺得？抵啦，即刻買2年落訂啦，係嘛？代表啲乜嘢啊？呢隻藥好少可能食多2年啦，即係咁講。藥廠冇計錯數㗎嘛。不過佢都人情味，你俾咗咁多錢我咧，我都唔忍心再收你第3年錢。你2年之後我任送你啦咁樣，就係代表乜嘢？呢個病真係幾貴，你要俾個 budget 我啊嘛，即係你俾我預計我呢一樣嘢。晚期癌症嘅病人咧，佢有時買個希望，有錢買個希望，冇錢佢講一句，冇錢咪等死。你唔理我，香港政府咁衰嘅，唔理我嘅咁樣，冇藥，即係冇錢就等死㗎啦嘛，係咪咁啊？即係會咁講。對於佢嚟講咧，有錢冇錢係一條線，但係到後來就係我冇能力繼續延續呢個希望，即係咧佢係絕望。呢個感覺咧就難過少少。好啦，聖經咧有段咧哥林多後書咧1章3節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到一齊讀啦，好唔好啊？睇唔到就聽人讀啦，好唔好啊？OK， 一齊預備起。願頌讚歸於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的父神，就是凡事悲的父，賜我嘅安慰神。我們在一切患難中，他就安慰我們，叫我們能用神所賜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樣
分鐘，10分鐘後咧，不如大家頂住我哋分享下呢段嘅經文，你最深刻係邊一句？好冇？10分鐘後。